琴日講到嗰個咁嘅五公子冇辦法啦，唯有跟住個阮太爺就翻到阮府，見到盤龍飛，當面向佢賠禮道歉，並且發誓日後一定四處派人打探容姑娘嘅下落，一有消息即刻送佢翻嚟咁。但係盤龍飛聽咁講，有啲驚喎，因為佢知道如果五公子真係派人出去抄到容姑娘，自己今日就有欺官之罪啦喎。好在盤龍飛係久闖江湖，心裏邊係雖然驚，但面部仲係扮成好似無可奈何嘅神情嚟講，好咯，既然咁樣，小人唯有等候少爺嘅音訊咯。如果少爺發現咗容姑娘嘅下落，咪即刻派人去成都叔王爺府話俾小人聽啊，費事小人記掛啦。一定呢件事仲希望班主唔好俾叔王爺知道，以免衝犯咗老王妃嘅壽辰，驚恐咗老王妃同埋叔王爺。好啦，小人暫時唔講就係啦。不過咁啊，你早啲打聽下容姑娘嘅下落啊，我自己都會揾佢噶啦。講完，盤龍飛就辭別翻船啦，翻到嚟就將經過嘅情形略略向大家講。盤大嫂好擔心啊，講龍飛，我哋仲係早日離開呢個是非之地咧。見到容女，叫佢唔好再露面啊，費事俾伍家人知道。盤龍飛啊點點頭，跟住吩咐船家就起妙揚帆，離開監利縣，往長江上游而去。哈！就喺佢哋離開嘅當天夜晚，伍家又出現咗妖怪喎。點解啊？原來玉羅實啊並冇離開監利縣，而一直隱藏喺伍家大院裏邊。咁你知噶啦，正所謂係嘛，富豪權勢人家，門庭係深似海，屋宇連片，亭台樓閣處處，有心匿埋邊個都發覺唔到咧。何況呢一輪五虎鬧鬼，個個係嘛杯弓蛇影，人心惶惶噶嘛，陰暗角落根本就冇人敢去嘅。咁啊，玉羅剎係想點匿都得啦。咁啊，玉羅剎匿埋嗰度，唔單止知道咗茂師爺連夜去揾步快上船搜佢，亦聽到阮太爺嚟拜訪伍家時嘅傾偈，同埋盤家班主離開監利院嘅消息。同時呢，佢又聽到兩個妹仔低聲講嘢噃。你有個妹仔就講：蘭姐姐，琴晚嗰個妖怪好得人驚啊！好在佢冇將我捉埋去。咁另一個就講啦：佢捉埋我仲好啊，費事我伍家受罪。蘭姐姐，你唔怕妖怪食咗你啊？唉，我情願俾妖怪食，我都唔想喺伍家。你唔見咩？今年初嗰個女仔俾少爺搶咗嚟，折磨都唔成人形啦，最後吊頸自殺，條屍拋到荒野嗰度餵狼。隔咗一陣，個妹釘又講啦：蘭姐姐，我睇你仲係走啦，遲早少爺都唔會放過你噶，都會將你糟蹋嘅啫。唉，到嗰陣我都唔顧得爹娘咯，最多一死嘅啫。走，我點走得出伍家噃？就算走出去，伍家都會到我屋企問我媽要人啦，到時咪斬害咗我阿爹娘。玉羅剎喺隱藏嘅地方望過去，見到個叫蘭姐嘅妹仔，年約15、16歲，生得好靚女，舉止文雅，似乎讀書人家啲子女嚟嘅。呢陣聽到有出邊有人叫啦：夏蘭，少爺嘅參湯燉好未啊？燉好叫你捧去。啊，好啦，我就嚟。咁啊，快啲捧去啦。係。當晚啊3更，五府啊燈滅人靜，只係一個閣樓嗰度呢有少少燈光，嗰個就伍公子嘅寢室啦。呢陣個夏蘭嘅妹仔正喺度同佢揼腳啊。個伍公子見到個夏蘭踎喺度同佢揼腳，揼得2揼，鹹鹹濕濕，用個手指啊撩起阿夏蘭嘅下巴。
個蘭姑娘好驚啊，褪後嘴又講：少爺，少爺，你唔好咁啦，俾少夫人見到奴婢死無葬身之地噶。少夫人佢怕咩啫？有我啊嘛。唔得噶，少爺，你唔好咁啦，我求求你啦，收聲啦。少爺親近你，咪讚你有面。嚟，過嚟。嗰個五公子都未起身，突然間噗一聲，一陣風響，燈光下邊，哎呀，企咗琴晚嗰個妖怪。嗰對妖怪嗰對眼啊，好似個燈籠咁閃閃發亮，直逼五公子。五公子嚇到係真係鼻哥窿都冇肉，鬼殺咁嘈。你想點？嗰個玉羅剎嚟嘅，佢冷冷啊講：你啲嘅惡魔淫棍啊，我唔殺咗你，仲有天理嘅。五公子都未叫啫，玉羅剎出手如電，啪！一掌就拍斷咗佢嘅心脈，令到今後再不能危害人間。玉羅剎殺咗佢之後，跟住對夏蘭嚟講：姑娘，你唔好驚，我帶你離開五府下。講完，蘭腰抱住夏蘭從窗口飛出去。咁啱樓下有兩個更夫，借住月光見到，哎呀，嗰隻妖怪劫咗個女人走。鬼殺咁嘈，妖怪，妖怪，平，妖怪呀，平，哎殺咁嘈，即刻驚動晒五府嘅人。當大家湧上閣樓嗰陣，哎呀慘咯，冇眼睇咯。五公子早就瞓喺血泊當中，妖怪啊無蹤無影啦。玉羅剎將個夏蘭劫出咗五府，去到個冇人嘅地方。放佢落嚟，除低個面具，笑咩咩講：蘭姑娘，你識唔識我啊？嗰個蘭姑娘，哎呀，若莫認出，呢個就係嗰日自己帶佢上去，話夫人要見佢嗰個女仔。佢就問：你，係你啊？你唔係妖怪嚟噶？我而家係妖怪，你唔怕我食咗你咩？姐姐。就算你真係妖怪，食咗我都會多謝你嘅。好啦，你屋企住邊度啊？我送你翻去啦。不過今晚嘅事，你千祈唔好同人家講下。有人問你，你就話俾個妖怪攝咗出嚟。好在路上撞到個高僧，將你救翻。我呢，就係個高僧嘅弟子，知唔知啊？恩人，我知噶啦。咁啊，玉羅剎一直就將個夏蘭送到翻佢屋企門口。又將喺五府順手牽又攞翻嚟啲金銀送咗啲俾佢，咁啊跟住又話：嗱，你同你阿爹娘最好留夜離開呢個監利院，遠走高飛啦，唔好俾伍家嘅人見到你哋啊！咁啊，蘭姑娘個父母都知道伍家啲人厲害嘅，果然劉爺帶住蘭姑娘離開咗監利院。咁玉羅剎暗中就護送佢哋一家人，一路送到個天光。見到佢哋一家人的確冇事啦，咁先係離開佢哋，搵到個地方略略休息一下，又潛翻去監利縣城打聽嘅伍家而家嘅情形咯。第三日夜晚，玉羅剎就喺石首縣一處江邊嗰度掛咗一眼紅燈。盤家班呢兩日兩夜呢，一路行船就一路望住兩岸嘅江邊。而家佢哋一眼見到嗰度有眼紅燈，飛快咁將隻船泊埋去，果然見到玉羅剎企喺個江邊嗰度，真係又驚又喜，馬上放低個跳板。玉羅剎啊，好輕盈咁啊上咗船啦。迎接佢嘅首先就盤龍飛嘅妻子就盤大嫂，一夜攬住玉羅剎啊講：阿容女，你總算翻嚟啦！你唔知大家好掛住你噶，表姑我都掛住大家。盤龍飛過嚟講：容姑娘，呢兩日冇人見到你啊嘛？冇啊，乜有人跟蹤我咩？容女，乜你唔知啊？伍家喺縣太爺面前應承過，話一定抄到你出嚟交翻俾我哋，咁就派人四處去打聽你嘅生死下落。我哋擔心你俾伍家嘅人抄到，會有意外咋。玉羅剎啊，心諗好笑啦。
五家而家根本係冇時間四圍去打聽我。而家佢哋嗰家人啊，人心惶惶，正喺度請緊老道和尚設壇念經，驅魔趕怪啦，超度個惡少嘅亡靈。咁啊，口裏邊啊冇講，就話怕咩啫？就算俾佢哋睇到啊，佢始終都係將我俾翻你哋嘅啫。容女話唔係咁講噶，如果俾佢見到睇出有咩破綻，你表姑丈就有欺官之罪。睇嚟你都係唔好露面咯。盤龍飛啊講，容姑娘，你先俾一個時期，出咗荊州府再講啦。好啦，咁我咪喺船上瞓大覺咯。幾日之後，船就嚟到荊州府嘅所在地江陵呢。嗱，江陵呢古稱嘅就荊州。咁三國嗰陣呢就坐鎮中州劉表嘅統治中心嚟，文化古蹟就好多。咁啊，仲有唐朝建落嘅一座開元寺，市面啊好繁榮，人煙稠密，亦都係船隻出長江三峽之後第一個大縣。你喺唐朝詩人李白啊有首詩提到：朝辭白帝彩雲間，千里江陵一日還呢。兩岸猿聲啼不住，輕舟已過萬重山。咁李白嘅詩意即係話，從四川嘅白帝城沿江而下，一日就可以到江陵。雖然詩人呢都有作大之詞，但從中都可以見到長江三峽水流之急啊，好得人驚。而從江陵上白帝呢，就唔係一日兩日嘅事啦，起碼都要行成個月咁長時間。咁所以來往嘅船隻每嚟到江陵都會靠落嚟上岸啊，添置一啲糧草啊咁。咁盤家班隻船都不例外啦。到咗江陵，咁啊要上岸賣藝一兩日，順便啊買翻多少物品上船嘅。咁啊，盤龍飛嗰日就帶人上岸啦。玉羅剎啊自然能夠上啦，留咗落嚟。咁而武明寺啊怕武林人士發覺，自然亦都冇上岸，喺個船頭啊睇書。玉羅剎入到佢間房啊，笑住講啦：小兄弟，你咁用功讀書，乜上京係想考狀元咩？家姐，你唔好笑我啦，我連一篇文章都寫唔出，考咩狀元啫？細佬，你讀嘅係咩書啊？幼學瓊林咯。哦，呢本書係講咩噶？呢本書咧係一部使人增廣見聞嘅書，我讀咗佢咧又明白好多嘢啊！有咩旋風名為楊國啊，閃電皓若雷邊，咩東嶽泰山、西嶽華山、南嶽衡山、北嶽衡山、中嶽嵩山等等。不過就係同武功啊冇乜關係嘅。哦，我仲以為係咩武功秘笈添。兄弟，呢本書酸唔酸噶？啊，書啊點會酸嘅啫？冇，因為見到一啲讀書人成日都搖頭晃腦，成日講咩子曰詩云，開口咩之乎者也，閉口咩惜乎哉，聽到都莫名其妙。你話係咪好酸呢？武明寺見到個家姐講嘢風趣，都笑住講：呢本書佢唔酸嘅，佢甜嘅。係咩？小兄弟，我睇你仲係唔好讀啲咩子曰書云啲書咧。你本嚟有啲呆氣，再俾啲咁嘅酸書一屈啊，真係又酸又呆，更加成咗名副其實嘅小怪啦。家姐，我真係好呆嘅咩？你諗下你啊，自走江湖以嚟所發生嘅事，你話你係咪好書呆之氣先？武明只係諗翻你自己嘅情形，的確有啲書呆之氣。人哋一心啊想害自己，但自己就戇居居乜都唔知，咁唯有講：家姐講得啱嘅，我日後應該多啲向家姐學習。玉羅剎啊講啦：小兄弟，我隨便講下噶咋，你又冇咁認真啦。其實呢，你嘅人呢，講呆又唔呆，不過心地又好啲，天真啲啫。江湖上，詭計多端嘅人大把啦，人心險惡，防不勝防。
人啊太過老實天真啊，好難喺江湖上走動㗎。除非你隱藏喺山林，遠避江湖，唔同世人接觸啦。不過你而家嘅處境啊，就算想隱居山林，恐怕都唔得啦。遲早九大門派嘅人都會揾到你㗎。咁跟住玉羅剎同佢講咗啲江湖上恩怨仇殺同埋種種意想唔到嘅報復手段，一段段一個個講古仔咁講俾武明智聽，聽到武明智真係目瞪口呆啊！佢嗰個純真無邪嘅心靈啊，點都諗唔到江湖上竟然係咁神秘莫測、錯綜複雜，真係步步都有危機潛伏嘅。咁同時暗暗驚奇玉羅剎都唔係好大個啫，咁點解對武林各派人物同埋江湖上嘅事咁熟悉呢？咁喺呢一段行程旅途上，如果講武明智喺度教小玉讀書識字啊，倒不如講盤家班嘅人教俾咗武明智豐富嘅社會知識同埋人際關係嘅學問，尤其係同玉羅剎交談，使武明智就得益不淺。咁啊，點解玉羅剎年紀都唔係好大，對江湖上嘅事咁熟呢？嗱，我同你講下佢呢個為人啦。其實玉羅剎呢，就30年前一位震驚武林嘅女俠柳小琴嘅關門弟子。咁啊，柳小琴呢就舊底名動江湖嶺南雙劍嘅女，咁後嚟就拜咗一代大俠黑蝙蝠為師。咁我以前呢喺武林傳奇中都講過噶啦嘛。咁啊，呢個柳小琴呢，既有家傳嘅劍術，又有崑崙派嘅絕學，咁啊以輕功、掌法、劍術三絕就震驚武林。咁佢收咗玉羅剎就為弟子啊。咁啊，玉羅剎呢可以講學盡晒柳小琴嘅絕學。咁啊，自細跟住柳小琴就行走江湖。玉羅剎嘅人呢，為人機敏，事事都留心，所以佢唔單止熟悉各門各派嘅武功、絕學同埋黑白兩道上有名人物嘅行為、個性同埋愛好，更有行走江湖嘅豐富經歷。咁武明智不時同佢接近同埋交談，喺佢嘅口中就唔單止知道咗武林中一啲不成文嘅規矩同埋行話，亦懂得咗武林中嘅各式各樣嘅事，正邪兩方面成名嘅人物同埋各種歹毒嘅暗器，咁啊仲有啲奇招怪式啲武功啊等等。咁呢啲呢喺佢日後行走江湖咁啊大有好處，即係一旦同呢啲人物接觸呢，心理上就有所準備。嗱，如果話奇俠一枝梅慕容子陵教俾武明智一門最上乘嘅武學，將佢帶入咗武學嘅新天地，咁玉羅剎就教咗俾武明智有豐富嘅江湖知識，推開咗武林嘅大門，令武明智窺探到武林中色彩繽紛、錯綜複雜又驚心動魄嘅另一個世界。咁啊，再唔係以前嗰個對武能人物乜都唔知懵盛盛嘅無知少年。好啦，呢一日盤家班隻船呢就到達一個叫做巴東嘅縣城。咁照例盤家班就要喺巴東縣呢就賣藝1-2日嘅。玉羅剎突然間諗起一件事，對武明智講：兄弟，你唔係話要打聽殺害你劉爺爺一家嘅兇手嘅咩？嗱，巴東以北呢就係大巴山，係舊底巴山二梟出沒嘅地方。乜你唔順便去打聽下嘅咩？武明智一聽心喐啦，係噃，既然順路嚟到，我何不去打聽一下呢？唔通以後再專程去巴山咩？係咪？但你一諗又猶豫啦。玉羅剎幾幾唔出聲，就問細佬：你諗咩啊？你唔想去啊？姐姐，小玉嘅書我仲未教完，我一走點對得住盤大叔同埋小玉啫？哦，你不過去巴山1-2日啫，又唔係唔翻嚟，咁我冇可能叫阿盤大叔將隻船停1-2日等我噶嘛，而且我呢1-2日未必趕翻嚟呢。咁啊冇錯啦，
到底武明志喺呢個地方會唔會離開盤家班，從此自己出去再殺一個天地呢？